笑如笨拙。今晚找個心愛吧，不要失意等我吧。今晚請你歸去吧，別管我愉快嗎？今晚找個心愛吧，傾訴所有的説話，別人在期待相戀，知道嗎？戀愛狂，回頭吧，因我害怕。倘用情馴服至小減擺尾巴，到後來還是要公式同學。今天這生也罷，戀愛狂，回頭吧，因我害怕。倘用情盲目似不分真與假，到後來還是要公式同學。不敢說聲愛吧。戀愛狂，回頭吧，因我害怕。倘用情馴服至小減擺尾巴，到後來還是要公式同學。今天這生也罷，戀愛狂，回頭吧，因我害怕。倘用情盲目似不分真與假，到後來還是要公式同學。不敢說聲愛吧。我想問下自作多情，你嘅版本你個腦諗緊乜嘢？唔好接近我。我雖然係想拍拖，但係你唔係我中意嗰個，所以我覺得即係 reject 佢嘅，係咪？係啦係啦，唔好推佢接近我，係推佢走嘅。啊，我 feel 到呢個推佢喎，我唔知評審 feel 唔 feel 到咧嚇？周國峰老師係有啲眼前一亮㗎。個節奏強啲嘅作品咧，你駕馭得咧係 OK 嘅，而且咧喺個 vocal 嘅表現方面咧係比你以前咧進步咗。多謝老師。肥媽真係眼前一亮嘅。佢一出嚟嗰陣時，佢一跳一成嘅，因為嗰個節奏同個樂隊夾得好輕鬆。你頭先食得嘅音樂，我哋已經聽得好輕鬆。有陣時咧，佢講得啱啦 ，less is more，係啦，真係好。我今日冇 expect 到你，唱呢種咁嘅歌都好輕鬆，但係令到我哋好輕鬆嘅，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嘢。吳老師，阿原唱咧嗰個 signature 咧太強啊，咁所以咧係唔係要同原唱咁樣方向去唱，定係佢頭先咧其實好自我嘅，即係好佢嘅。咁但係我又覺得 work 喎。咁但係去到副歌咧，我覺得佢未揾到一個更有說服力嘅唱法。係啦，又有加分，又有加分。咁啊，真係好近啦，真係。係啊。Tim Sir，嘉琪呢個表演咧，我相信會係幾令到觀眾咧，其中有佢幾記得嘅一個表演嚟嘅。無論你嘅舞台感啦、聲線啦、你一啲嘅感情嘅表達啦，全部都恰到好處啦，將呢首歌應有嘅感覺係帶晒出嚟嘅。但係有時咧，你個樣太木獨，我見到你有笑兩下嘅，但係就比較少。有時一個揚一揚眉咧，一個眼神啦，一個 smirk 已經咧可以令到人感受到你喺呢首歌喺裏邊唱翻出嚟。
但係呢隻嘅歌咧，講真啊，唔係一隻我哋比賽嘅歌。如果對手強少少咧，你就唔夠人困㗎啦。但係今 round 咧有得鬥啊！呢個表演咧係令到我哋賞心悅目。